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同大家講下 Venus Legacy 有幾好。好多客人呢，特別係啲年輕嘅客人呢，都會同我講，佢每個月嚟 period 嗰時咧，都會覺得個肚好痛啦，有時痛到呢，點床點隻又唔係，食 Panadol 又唔係，就算阿媽工人煲埋紅糖水俾佢都唔係，總之點樣都係好辛苦。原因係咩？因為我哋嘅宮寒嘅問題。現代人嘅生活習慣啦，中意食凍嘢啦，或者係好多時都涼冷氣啦，咁令到我哋身體咧吸收咗好多寒氣同埋濕氣嘅，就會好容易就引起咗我哋有宮寒嘅問題。尤其是少女們咧，佢哋唔係特別注意自己嘅養生咧，呢啲問題咧近年咧都非常之多嘅。咁其實咧 Venus Legacy 咧都可以幫到你哋。Venus Legacy 咧，佢嘅溫度咧可以直入我哋皮下45mm嘅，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內臟咧都會得到一個好溫暖嘅效果。咁從而咧會令到我哋嘅寒氣咧通過我哋嘅代謝循環咧係逼出嚟嘅。咁慢慢久而久之，多做幾次療程咧，你就會發覺你嘅宮寒問題減退咗。你會發覺你嚟 period 嗰陣時候咧冇咁痛咯，或者甚至會唔痛添。同埋咧，你慢慢睇下，你嚟 period 咧，可能冇咁多血塊咯喎。咁呢啲咧都係你個宮寒症狀咧減退咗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有宮寒嘅問題，你一定要記住，我哋嘅子宮、我哋宮房係我哋女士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器官。我哋靚唔靚，我哋精唔夠精神，我哋元氣足唔足，其實都同我哋嘅子宮保養好有關係。甚至乎我哋面部多唔多斑，都係有關係，因為佢控制咗我哋嘅荷爾蒙。所以如果你要靚，要身體健康，所有少女們、所有婦女們，記得你要注重保養我哋嘅子宮，減退我哋個宮寒，做好個養生嘅理療。Venus Legacy 絕對可以幫到你，記得打電話俾我哋預約啦。